丁丁啊，跟住上雞公山，咁啊雞公山嗰度就睇下落翻到個，有冇雞乸喎？咁就翻翻雞乸山，大好。 翻鬼堂，好太陽啊，好曬添喎，係啊。 嗰次我就冇嚟。我記得我有嚟嘅。哦。過咗尾呢間屋啊。係啊。好。他的名字是棕貓，係啦，義澳嘅精神。 一定有啦，即係買呢啲農產品咧，你一定係要嗰啲農業國家。上去雞公山。 咁見到咧，慢慢講啲標。 向雞公山進發。
未太優喎。係啦，過咗194咧就向前。树都生命力强啊！荆棘我冇啊，我好穿过象鼻，系啊，好。
收翻把钱先，我帮你整开之后。仲有人住喎，係啊，上次他們吃八寶鴨啊，是啊，慢慢說，吃八寶鴨，這裡吃八寶鴨，海運素食我哋喺呢度出翻去啦。翻大澳巴士站。搭零車啦，冇咯喎，洗下手先啦。